ASOFIX 咧就做緊暑期大優惠嘅，咁較早前訂咗車嘅朋友咧可以留意翻 WhatsApp 嘅信息啦。我哋同事亦都會陸續通知大家攞車噶啦。咁呢個優惠咧就做到今年嘅7月尾啦。咁啊數起手指咧，仲有10日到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唔好錯過啦。老婆，你睇下我部新改嘅單車。碗係咪未洗？我而家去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 幣男人嘅浪漫。咁講到洗碗嚟講咧，不嬲都係我嘅興趣嚟噶啦。咁今集嚟浪漫嘅呢一部咧就係 ASOFIX 嘅 D10 3刀碳纖維嘅版本。咁喺度咧多謝呢位客人咧就選擇 M 幣嚟到買車啦。咁而家我哋即刻嚟睇睇佢部車究竟係改咗啲咩啊？車頭位置都係保留原裝啦。咁啊海綿手筒 FreePro 全有壓碟剎，咁啊碳纖維把嘅，咁啊用呢個 A7 紙撥。後柱質地咧就係鋁合金嘅，咁呢隻係亮光嘅灰色啦，都係屬於新款嘅。車頭豬臂位置咧，佢就改咗橙色嘅款式啦。下方亦配咗一個燈座啦，同埋後邊有一個橙色快拆腳踏嘅螺絲釘嘅。車胎就改粗咗啦，咁呢一隻就 Swabi 嘅 Billy Bonkers， 咁就18寸乘2.0嘅，咁係菠蘿釘粒，側邊咧係啡邊嘅。跟住前叉位置咧就行碳纖維嘅，18寸嘅鋁合金3節車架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 A 市嘅 D10， 車架顏色咧就亮光灰色啦。咁後邊係配啞黑色嘅後膽，成部車嘅配搭咧就黑灰橙嘅組合啦。原裝啤領腳踏啦，就左邊快拆，右邊緊踏，再跟50T CNC 中空柄。原裝嘅張鏈器同埋波腳啦。咁飛輪呢度係行10速嘅，就11、34個 T。咁而家嚟睇睇佢轉波嘅情況啊！車轆咧就係碳纖維3刀嘅18寸版本啦，波架咧就鋁合金質地嘅，咁呢度係後加噶啦，再加埋4個助行轆嘅，避震膠亦都改咗一款橙色嘅彈弓款式啦，咁呢個就原裝嘅鋁合金切通，再配原裝嘅碳工碳底座位，最後另一邊咧亦加咗一支專用嘅腳撐啦，咁成部車大致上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過嚟 M 幣度買車呢，亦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嘅電話就係62740501嘅，歡迎大家查詢。咁亦都可以用我哋嘅 M 幣送貨服務，送到你屋企樓下交收，亦都可以憑單保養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最後都嚟個投票啊！如果覺得今日呢一部 ASOFIX 嘅 D10 3刀碳纖版本改得都唔錯嘅話呢，歡迎喺留言區落個1字嘅。咁啊睇得男人嘅浪漫呢，我都要俾個買車嘅 tips 俾大家啦。就由今日起，立志成為一個會洗碗的男人，咁你嘅運氣都唔會太差啦。好，咁今集嘅 M 幣男人嘅浪漫呢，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老婆，經理們送架靚車俾你踩，算你識做，下次唔好亂使錢啦。終於過關，呢架車終於屬於我啦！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去嘅，喺度代表 M 幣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